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！我係李曉璇主任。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介紹下我最心愛嘅玩具，佢就係一個噔噔魔法百寶袋啦。咁呢個袋咧，唔好睇佢好似冇乜特別咁樣啊！佢原本咧空溜溜咩都冇嘅，咁但係咧，只要我好乖咧，佢就會俾一啲小驚喜、小禮物我啦。例如我今日好準時返學啦，我好努力改功課啦，我好愛錫我嘅同學仔啦，我好誠實啦，我好努力做家務啦，我又乖乖食飯啦。咁咧佢就會俾啲小驚喜我，例如佢獎咗粒糖俾我啊，唔止一粒啊，有2粒、3粒，仲有個吉喺度添啊！哇，仲有佢一啲好大粒嘅糖，哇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禮物喎，咩嚟嘅咧？哇，仲有一條好靚好長嘅彩帶啊！哇，呢一個玩具真係好好玩，係我最中意嘅玩具。唔知各位同學仔你最中意嘅玩具又係咩呢？